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今期無盡咧就由鋼鐵小雞大陸封王。首先咧，羅伊咧先手啊，刷咗4800幾分喺無盡。點解都輸咗俾鐵哥呢？其實大家嘅戰力差唔多嘅，6億7就打個6億6。望一望，照舊啦，鐵哥嘅練度咧，連隻甲蟲都6星咗噶啦，2隻7星，全部6星。咁角色練度上咧就鐵哥贏一條街嘅。喺個系統上面咧，應該羅伊仲係贏少少嘅。1000萬都叫越戰啊！1戰力都係越戰。首先見到羅伊先手啦，2位隻僵屍同埋地底王都俾人暈咗啦，吹雪就冇事嘅，都可以出到手啊，2個都。好，羅伊首先嚟一個吹雪，吹咗鐵哥一下，4000萬。先手冷血，再吹多一下，5000萬接近。甲蟲即刻俾人打破咗，追擊一下先，大家甲蟲都俾人打破啊！再追。明顯呢度咧，鐵哥隻甲蟲咧個攻擊力係高少少嘅，略勝一籌。吹雪就吹翻羅伊一下啦，5000萬。見到羅伊咧隻甲蟲已經俾人打到突發不屈啦，咁再破埋個不屈，跟住再突發不屈。好啦，形勢唔係太樂觀啊！哇，都追得幾啱嘅喎，鐵哥隻甲蟲，吹雪都不屈埋啦。咁咪睇睇劇本點樣發展咯，我哋。鐵哥隻驅動騎士係冇攻擊力㗎，普攻咗一下咋，追擊啱咗啦，但係死咗第一次啦。我呢隻甲蟲真係冇辦法，鐵哥隻甲蟲嘅練度實在太厲害啦，已經死咗2次啦。羅伊隻甲蟲係2次啦，死咗，鐵哥1次都未死啊！點解大家呢一下流星打出去個攻擊力可以相差1倍啊？都唔係好明。莫非係因為羅伊仲有5隻角色在場，吹雪未死，都冇理由差1倍啊！好快睇到呢度呢，應該羅伊隻甲蟲第3次死亡啦，準備冇錯啦，就係呢度第2個回合死咗3次，而鐵哥係1次都未死嘅。究竟佢隻甲蟲係堆攻擊定係堆血㗎？而家先第1次突發不屈咋？你睇下，第4次死啦，羅伊隻甲蟲。咁事實上呢，角色練度高呢，其實真係會影響個戰局嘅。系統係會提升個底子嘅，但係你隻角色勁呢，真係冇得同人比嘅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比較貴同埋壽命呢，你隻角色冇咁長啊嘛。系統係永遠嘅。呢度鐵哥隻甲蟲呢，就第1次死啦，終於第1次死啦。暫時呢係1比4，所以可想而知呢一場嘅結局呢會係點喎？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睇埋落去，睇埋第3個回合呢，就加速睇一睇啦，真係有少少長。參考價值咧，呢場就係甲蟲嘅練度咧，係直接影響咗成場嘅戰局咯，亦都有機會咧後手可以打到贏先手嘅。不過老實啦，有幾多個人可以好似鐵哥咁樣做到？好啦，羅伊隻銅帝咧就喺呢一度死埋噶啦，咁亦都希望可以幫忙減少到甲蟲嘅死亡次數啦。前面已經少咗隻角色，呢度咧就係烈攻嘅天下啦，追擊嘅天下同埋復仇嘅天下啦。咁第3個回合。咁就剩翻5次翻生機會啦。佢隻羅伊隻甲蟲見到鐵哥隻追擊啦，就打咗落去地底王或者驅動騎士呢一排啦，甲蟲就可以壽命長少少啦。羅伊隻甲蟲呢度好彩咧，就係羅伊隻地底王咧係快手過鐵哥隻地底王嘅，可以暈到對面，而鐵哥隻地底王係出唔到手嘅，變相好似有啲機會咧可以拖多幾個回合，睇下有冇得翻身咯。好，再加速少少先，都仲有成幾兩分鐘啊！見到呢度鐵哥咧就仲有5隻角色在場嘅，羅伊老師咧隻地底王都死埋，哇！咁鐵哥隻地底王嘅練度又係超高喎，搞咩事先？咁全部6星都係唔同啲嘅，咁只可以講今個禮拜底子再高都敵不過角色練度高，但係都唔可以咁講，鐵哥咧應該個底子練度咧應該都做咗啲不少嘅提升啊，6億6喎，咁應該啱啱抽咗個強攻爆發啊，嗰啲應該升晒7星噶啦，我估佢都。咁羅伊老師今個禮拜雖然打4800分啦，咁都遺憾啊，咁喺32強度止步。畢竟打4800嘅手動分真係有啲難嘅，唔緊要，下個禮拜繼續加油。我都10世冇贏過噶啦，咁我哋都係睇你哋3巨頭啦，2位。羅伊無貨仔，然之後睇埋鐵哥頭，應該都係你3個喺度打噶啦呢排。咁勝負都已定啦，咁我哋飛一飛先，因為鐵哥嗰邊咧都冇乜點死啊，佢2隻鐵哥嗰2隻復活角色，再飛一飛啦。咁雖然見到鐵哥得翻2隻角色啦，但係
都真係死亡嘅次數比較少啊。羅伊魯斯隻驅動騎士最後一次翻生啦，鐵哥仲有4次。好啦，呢度嚟講咧係 end game 噶啦，跟住嚟到呢度啦，第6個回合2打1，去到最後咧佢都係消耗唔晒鐵哥隻驅動騎士嘅次數嘅，咁就非常之厲害。咁喺呢個位咧就完結咗啦。咁無課第一場咧就半放棄狀態啦，我見到佢點解可以咁講咧？因為佢吹雪都冇用啦，就用咗5頭嘅。咁你就唯有俾人瘋狂咁樣追擊啦。吹雪唔用嘅話，大佬之間嘅對戰咧，基本上應該冇乜可能放低去吹雪噶啦。咁我哋係咁意睇一睇啦。可能如果係我嘅話咧，係咁意咧放啲 King 上去同佢搏一搏啦，放手搏一搏，落咗隻地底王唔用。搏隻甲蟲可以第一個回合打10幾拳出去，睇下可唔可以打到佢隻吹雪啊，或者佢隻甲蟲咧死先或者不屈。冇辦法啦，你哋兩個大佬打先後手差好遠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睇埋落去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